姐姐呢個防曬咧，佢係好好用嘅，呢個係嬌蟬藥業㗎，咁佢係39.9一支係咪啊？係。佢係39.9一支，佢好好用㗎。我哋舊年買到而家㗎啦，因為佢之前咧升到69蚊，所以我一直冇賣翻嘅。咁今年咧，我賣呢個9.9蚊嘅隔離嘅時候咧，我就直情俾你哋睇睇我哋嘅防曬到底好唔好用啦嗱。好用，好唔好用？你哋自己睇睇，靚唔靚？因為呢個防曬咧，佢可以美白啊、補水啊，同埋隔離，跟住再加埋防曬乳啊，即係多重嘅效果㗎啦。咁你用咗我呢個隔離之後，跟住再用佢咧，你唔會見卡粉嘅，而且好細膩。喺3號連接啊，個苗之初喺3號連接啊，你睇下好唔好用？你自己睇睇好唔好用啦嗱，你哋自己瞄一瞄啦。一支咁靚嘅防曬39.9，如果你要買嘅，咁佢冇即係點講咧？佢之前69.9嘅，佢冇特價，我唔賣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再賣翻出嚟呢個防曬。而家行到出去到處都係紫外線。如果你話我而家唔搽呢個防曬嘅，我後邊咧肯定會更加核突嘅。特別係20零歲嘅，你而家都唔搽嘅，啲斑就會出嚟啦。而家嘅紫外線咁高係咪？因為我哋嘅皮膚差咧，有兩個原因。一個係我哋嘅。即係個曬啊冇防好，紫外線傷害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水唔足，所以我哋平時一定要保護好我哋自己嘅皮膚。呢個9.9蚊嘅，仲有30份啊。咁而呢個防曬咧，佢係呢個防曬，你幫我上埋去先啊。個防曬得30幾份咋？係個防曬得30幾份咋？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係好容易推開㗎，你唔使擔心話有啲人話個防曬怕唔怕？呢一個係防曬霜嚟嘅，呢個39.9蚊嘅防曬係舊年買開嘅嬌蟬藥業監製嘅防曬啊！防水防汗啊！防水防汗嘅，唔跌漿㗎，好靚㗎。嗱，你睇下我就知㗎啦。我搽咗個隔離之後咧，我直接用咗佢，你睇下我啲皮膚幾靚，好快再吸收，跟住連唔黐紙嘅，迅速成膜，迅速成膜啊！迅速成膜啊！有啲你哋用咗防曬，一個咧驚住緊係咪話會好似流白湯，第二個係咪驚住緊黐立立？佢呢個唔會，而且再加上同埋防曬好驚話卡粉，呢個更加唔會，所以你可以放心用呢個防曬，真係好靚，好好用咧！我呃你做乜鬼啫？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我哋呢一個防曬咧，佢剩翻38份啊，係38份啊！你需要嘅你自己點擊入去購買，好靚，真係好靚嘅。呢個好潤係咪？係咪好潤？你話俾我知潤唔潤啊？我唔係同你講笑噶。潤啊！呢個潔廁靈喺幾多年啊？幫我連阿珠海妹上嚟啊！佢話唔拍卡啦。係好用啊！呢個我舊年我已經拍咗2單噶啦，我一路都用緊呢個，佢真係好潤噶喎！佢因為我之前用我其他嘅防曬啦，佢會好假白，然之後咧會甩妝嘅，會甩嘅，但係呢個佢就唔會。佢唔會嘅，你等於咧搽咗一個貴婦膏，咁但係佢又可以防曬，又可以防斑，又可以防溶。佢39.9，佢已經係可以俾你用晒成個夏天噶啦，一支就係咁靚噶啦，又潤又好用，而家咁樣嘅又可以遮瑕又唔假白，咁你想點樣啊？你想點樣啊？嗱，我覺得呢個好潤，好潤嘅，因為佢之前升到69.9，我先至冇買啫，而家賣翻出嚟啊！好好用嘅，呃你做乜鬼嘅啫？好好用嘅咧。藥業啊，佢連呢個化妝品，一般化妝品佢都係嗰啲日化公司，但係呢個係藥業公司嚟㗎。係啊，我哋普通嘅，我哋嘅嗰個防曬都係日化公司嚟㗎。我哋嘅呢個係藥業有限公司監製，係藥業有限公司啊。嗱，我已經上啦，而家剩翻19份咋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㗎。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點解佢冇庫存嘅靚仔？彈咗啦，彈咗出嚟啦。彈咗出嚟啦，有啊。俾人拍晒係咪？有彈咗出嚟啦。剩翻18份。下俾你哋睇呢個超潤啊！但係你彈一槍見唔到我。見到啦，而家見到。嗱，你俾人哋呢個。嗱，你睇下人哋真係買咗噶啦。係我手好黑噶，你等陣先，睇下點啫。我手係好黑嘅，因為我成日曬得多。我搽防曬而家白好多，之前好黑噶，而且佢好水潤，有水珠咁樣，有水珠出嚟咁樣嘅，我就覺得好靚咯。而且佢吸收好快，佢呢個會吸收好快。佢唔怕卡，嗰下靚啊嘛，唔怕卡噶佢，冇錯，唔怕卡粉啊。嗱，你可以睇睇佢隻手噶啦，你可以睇睇佢隻手噶啦。水珠喺度啊，好潤好潤嘅呢隻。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你最好就加埋我哋嘅隔離霜，我同你講，
嗰個9.9蚊嘅隔離霜咧係完完全全係俾你哋去用嘅啫，福利好抵嘅福利品嚟嘅。你買你就買，唔買咧你就求其啦。因為後邊咧嗰個隔離霜冇得賣嘅啦，9.9，佢本來19.9嘅。哎呀，睇唔到係咪啊？睇唔睇得到啊？對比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彈咗槍未啊？顏色上都睇得到，左邊嘅起碼係白啲嘅，右邊係暗黑啲嘅。但係因為佢燈光唔夠明顯啊，所以但係我哋都可以睇得出。係睇得出㗎，好好用嘅，好好用嘅，好好用咧！呃你哋做乜鬼啫？30幾蚊你可以用一個夏天啊！好黑嘅，依家已經白翻好多啦。長期搽個防曬都白翻好多啦，之前曬到好黑啊！你而家你唔防曬嘅，你點樣去用啫？我同你講。你而家唔防曬唔得太陽太。你老你都可以用噶嘛，大佬老都可以用噶嘛。乜人都可以用啊！即係你其實我哋到話你知你老你更加要用，如果唔係你就好容易出曬。我哋呢個益生菌已經冇得賣啦。呢個朋友真係豬肉知你個燈咁暗啊！我點鬼知佢啊？佢整到咁鳩暗。咪盞燈房間盞燈係咁暗啊嘛。嗱，呢個咧，我哋唔講咁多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。